曾踏過幾個年識唱可以一齊唱喎，準備咯，準備啦！個家從小有一個小心願，能擁有自己心愛的座駕，能為你遮擋風雨，開闢新天地，行過萬里的路，那段回憶被大眾遺忘的姿態，卻印在我心內，忘掉不了情懷，這是你。俾啲手咗兩位，多謝。咁啊到你 rap 咯喎，講好咗點樣唱㗎嘛？全程交俾阿公子。我知你而家大你嘅大佬點 rap 啊？都識地嘅，試下啦，一齊啊，望住我。我而家望住你，加油啊！嘿，come on！正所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，經歷嘅豐富唔需要太多天賦，都有佢嘅味道。為你補救航，陪你闖蕩，甚至入咗俾你都唔使講，再多嘅問題都可以修補。擁有你係我執到，世上無難事，只不過心人世上無難路，因為有車。佢從日出陪我吹過住日落車，我兄弟同 friend 嗰啲 friend，要多謝佢曾為你擋風擋雨，在佢心愛的他，你溫暖足家。幾難嘅路無需介懷，算我要自己架車一定使佢去揸。隨時間的慢慢流走，也有點生手。時代在拼命改變，但我留先走。誰時又總成懷些不可取替，唯一獨有。明你與爭鬥，在信車裏漸漸淡化傷透。準備咯，副歌。人生已走過幾多年，能擁有自己心愛的座駕，能讓你活得堅壯，奔跑於街道，陪我踏每一步。那段回憶注入我情懷，於向往總是熱愛，前路多艱險未夾闖，未夾闖。在着我，各位大家雙手好冇？多謝你，收機朋友，唔好喊啊，公子！上一年喊咗啊，我知，唔好喊，真係唔好喊，有冇紙巾？大家有冇紙巾啊？我借我個膊頭俾你，用晒啊！用晒啦！盡多謝你，多謝。Thank you， 多謝三位。呢個時間我哋都係請阿公子同埋我哋嘅兩位嘉賓領翻轉。